嗰陣時就遇到一個保險 agent， 咁佢就同我講如果你咧肯勤力嘅話咧，2年嘅時間你就可以做到管理階層。卒之咧，雖然佢5個零月之後咧真係離開咗啦，總數我哋公司咧係幫佢付咗大約940萬嘅醫藥費。原來多個人客信任一張保單嘅時候咧，佢係緊張過我哋嘅。今日咧，我同一位咧合作咗20幾年啦，我哋嘅區域經理啊 Melissa 周小姐咧傾下偈啊。咁啊咁多年嚟咧，好多謝 Melissa 咧一直咧都幫我啦喺個區上面嗰啲行政嘅工作嘅咁樣。咁啊，例如我哋嘅組會啦，係一啲產品嘅課程啦。咁啊有陣時甚至咧幫我搞生日宴啦，搞一啲週年嘅慶典啦，都搞到有聲有色啊，好似電視台嗰啲節目咁啊，好開心啊咁。喺成功 Toby Family咧係一位好重要嘅經理，咁我好感恩咧有呢一位 partner， 所以咧大家咧都好想知道咧 Melissa 咧你當初點樣選擇呢個行業㗎？首先係多謝 Toby 姐啦，俾機會我去學習啦，唔同範疇嘅工作啦嚇，咁自己先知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啦嚇。咁你話喺即係以前30幾年前點解會入行咧？主要咧就係嗰陣時啱啱暑期班咁咧就去咗讀TVB 嗰啲訓練班咁有機會咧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做咗1年之後咧，就發覺咦，原來咧喺電視台咧係要好多人脈同埋要有背景咁你先會有機會咁我自己係一個普通人啦，係啦，咁跟住就覺得有啲咩可以實在一啲咧咁嗰陣時就遇到一個保險 agent， 咁佢就同我講如果你咧肯勤力嘅話咧，2年嘅時間你就可以做到管理階層。咁我就覺得係咪真㗎即係呢啲好似實在好多喎咁佢話係，最緊要你認真去做咯咁於是咧我就自己主動去取消合約跟住咧就加入咗保險行業，又好彩，又真係俾我用2年嘅時間就做到管理階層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咧，初入保險行業咧係困難嘅，係辛苦嘅。咁你又點樣去堅持咧？嗰陣時就20歲啦，咁頭嗰2年做咧都試過有唔同嘅月份係零生意，真係試過咁都好多朋友覺得我咁細個咧點會做得長啊？一定係咁噶啦我自己個爹哋媽咪就冇反對過但係咧我就去到最想走嘅時候咧，就有個朋友就同我講，佢就話Melissa 其實你隨時出去做個秘書啊、文員都係 OK 嘅咁你甘唔甘心啊？咁當時咧我就真係諗其實我唔想自己淨係做一個文員或者一個秘書咯我係好想做管理階層，好想有自己嘅團隊，一班人去合作做事咯。咁我就同佢講，我覺得我唔甘心，我覺得我唔單止係咁，我應該有自己嘅事業咁跟住嗰陣時咧就發奮，就努力，跟住就去請人，跟住就升咗職啦。你呢個朋友好了解你，好了解你性格喎，好彩都冇埋沒咗你係即係如果唔係佢提我，可能我又放棄咗。咁Melissa， 你有冇啲咩做咗咁耐？你有啲咩特別嘅個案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有嘅，係特別咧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啦嗰陣時咧就咁啱有一個做貨櫃車司機嘅客人，佢幫我買咗保單10幾年嘅啦咁都係小康之家啦。咁佢話佢咳咗1個月，咁佢話想再跟進咁跟住我就同佢再跟進個身體，點知一發現咧就已經係肺癌嘅4期咁即刻就入咗去聖保祿醫院。入到去咧個醫生就話佢感染埋肺炎，即刻入深切治療咁當時咧就覺得哇，點解咁嚴重咧但係每一日嘅深切治療咧都要10幾萬好彩佢10年前已經幫我買咗而家嘅高端醫療咁變咗就即刻可以幫佢處理免找數服務咁跟住咧喺每一個月我哋公司都幫佢預先批核咗150萬。卒之咧，雖然佢5個零月之後咧真係離開咗啦總數我哋公司咧係幫佢付咗大約940萬嘅醫藥費但係咧佢太太咧都係好感恩，好多一路嘅過程都係好多謝我，
當時疫情咧，我去唔到病房嘅嚇，只有親人先可以去病房。咁但係佢太太每一日咧，我就喺醫院咧下邊聖保祿嗰個大堂啊見面，佢就同我講佢個先生係點啦。咁同埋咧，佢就話係因為喺私家病房，佢先至可以每日陪住佢先生。咁佢就喺嗰5個月裏邊咧，就日日同佢傾偈啦、陪伴啦，同佢安排宗教嘅嘢啦、身後事啦、遺囑啦，所有嘢都安排好晒。所以咧佢係好感恩，唔使擔心錢啦。仲有醫生一諗到有咩新藥，佢就即刻去試啦。咁所以佢係好覺得哇，即係我哋公司能夠幫到佢俾到錢咧，延長咗佢先生有一段陪伴嘅時間咧，佢係好開心嘅。咁完咗呢件事情之後咧，客人咧再約我就佢自己都有買高端醫療，咁佢咧就話一定要做自動轉帳。咁我就問佢，我話點解即係你都係50歲啫，咁後生，即係不嬲你都係每年自己交保費。咁佢就話唔得㗎，如果我突然間有病喺醫院，冇人同我交保費點算咧嚇？咁我一定要唔可以令呢張保單停，停咗我就冇保障嚇。咁佢好緊張張保單嚇。咁呢個咧都係我睇得到咧，原來當個人客信任一張保單嘅時候咧，佢係緊張過我哋嘅。係啊嚇，即係呢個係我好感受到就係第一。令佢有延長咗個客人嘅生命，能夠陪伴佢先生，即係度過咗最後嘅餘生啦。呢啲係我哋普通人我哋控制唔到噶嘛。係如果佢冇嗰筆錢，根本佢都冇得選擇，係嘛？亦都可能短命啲，早啲離開啦。嚇咁，但係咧有保單令到佢有得選擇。咁及後佢而家啦嚇，即係佢亦都好緊張佢自己張保單，佢話但係佢都好安心嘅嚇，即係佢因為佢都冇小朋友，亦都即係冇咩親戚，但係佢就知有喜事揾我，咁就 OK 㗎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張單或者呢個賠償個案咧，就好感受到一個保單好幫到一啲普通嘅小康之家。咁事實真係呢個個案真係好深刻啊！咁即係亦都真係令到人都會覺得咧，真係一份好嘅醫療保險嘅重要性。咁呢份事業，你有冇咩説話同啲同事講下？有啊嚇，好想咧鼓勵啲同事咧能夠喺一個好嘅老闆領導之下去發展自己嘅事業係好重要嘅，我覺得。成日都聽到好多人客講，哎呀啲老闆唔好啊，唔俾佢升職啊，即係好多行業都有呢個問題。但係我好好彩咯嚇，即係20歲入到嚟就冇呢個問題啦。咁咧亦都可以發展到自己想做啲乜嘢都。你都會俾個空間佢哋去做啊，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跟到個好老闆咧，其實自己可以發揮到自己好多嘅長處咯。多謝啊 Melissa 你讚啊咁樣。咁你有冇咩鼓勵嘅説話俾一啲新嘅同事咧，新加入嘅同事咧嚇？而家年代唔同啦嚇，咁有好多新嘅人工智能嘅工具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唔同年代都要學習咯。我自己都係嘅嚇，即係以前年代我哋揾客咧就係cold call 啦，係嘛？行出街啦嚇，我都有做過。但係而家嘅年代就係社交平台啦嚇，接觸唔同嘅客啦。不過咧最基本就係要做好自己咯。只要咧我哋自己本質係好咧，遇到所有嘅人咧，佢哋都會睇到或者欣賞我哋先有機會咯。啱。係啊，所以咧啲新入行嘅同事咧，都應該都係多啲咧，即係大家我哋都新舊一齊去融合起嚟啦嚇，咁樣新嘅又同舊嘅學習，舊嘅又同新嘅學習。其實咧我就好多謝 Toby 姐你咧，俾機會我去發揮我自己嘅嚇。咁有個平台俾到我咯。咁你又唔係特別偏心我嘅，其實個個你都俾嘅嚇。咁所以我都希望我哋個區域可以有多啲新人一齊，大家嚟發光發熱咯。今日咧好多謝 Melissa 咧上嚟同我哋分享咧工作經驗啦。希望咁多位觀眾如果睇咗嘅話咧，都俾個 like 我哋啊咁樣。多謝大家嘅支持。